以前呢度好多種種嘅賣㗎，我記得次次帶你去，你家一定要食糖葱餅嘅，不過而家想食嘅話食，旺角就有得賣。大佬啊，乜你咁為要整嘅咩？不過呢張糖葱餅冇以前咁好食，係咩？咁咪真係可惜喎！以前呢度開飛鋪嚟嘅喎，而家都做埋酒家，真係咩都唔曬。不如我哋揀咗海鮮先啦，好唔好？呢度啲嘢嚟。哥，我記你㗎。講一陣先。我俾你搞好佢咯。會有別咗嘢咩？如果我唔講出嚟咧，我會成世都唔可能同我講。講咗好多嘢㗎。但你冇講我，你有自己嘅生活，你應該我有兩件事要你同因為我根本冇諗過他唔想你做。係想你就開心啲，尤其係你啊！